你叫做咩名？我名叫黃直樹珊啲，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40歲，結咗婚未？我離婚，自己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3個小朋友，2個女1個仔。佢哋幾多歲啦10歲、15歲，仲未13歲。好。咁你之前喺香港做咗幾多個老闆？我做過3個老闆，4個年做過喺香港。好。咁啊嗱，第一次喺香港邊度啊？喺東涌。東涌嗰度照顧咩人？照顧老人家。公公定婆婆啊？婆婆啊？阿婆婆有冇病？冇。咁啊，婆婆仲識唔識行路啊？慢慢行。咁啊，有冇幫婆婆沖涼？有。婆婆有冇用尿片啊？有。都有嘅。好。咁啊，呢度做咗幾耐啊2年咗。點解唔繼續做嘅？我快啲結婚。好。咁啊，第二次咧，第二次嚟香港係照顧咩人？照顧2個小朋友。好。小朋友幾多歲啦8歲，仲未4歲。咁你使唔使帶小朋友去返學啊？要。係送去樓下啊，定係搭巴士啊？我有行路。送喺樓下。送去樓下同行路都有。好。咁啊，做咗幾耐啊？呢度1年半咗。年半到。咁啊，點解唔做啦？我雇主唔使做嘢，佢冇嘢做，喺屋企照顧2個小朋友。我太太冇嘢做。好。咁啊，好啦，最後一個喺邊度做嘢啊？喺將軍澳。將軍澳嗰度係照顧邊個啊？照顧老人家。公公定婆婆啊？婆婆啊。咁啊，婆婆有冇病啊？有啊。知唔知係咩病啊？知唔知啊？婆婆咩病啊？咁多啊？即係個血壓好高嗰啲。使唔使幫沖涼啊？要。如果婆婆出街，你使唔使推輪椅啊？要推輪椅，要帶棍。要推輪椅，要帶棍，帶拐杖。OK。咁啊，點解嗰度冇做嘅？佢走咗啦。婆婆走咗。咁你識唔識煮餸啊？識。識煮啲咩餸啊？番茄炒蛋、煎魚、豬扒、雞扒、叉燒、火鐘同埋火粥。好。咁你食唔食豬肉？我都食豬肉，但係我識煮豬肉。驚唔驚狗啊？我唔驚狗。好。嚟到香港照顧 BB 得唔得啊？得。照顧公公婆婆嗰啲得唔得？OK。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唔該晒，先生，拜拜。好。